你既然可以喺咁短嘅時間之內俾到啲球員咁多嘅信心，你絕對唔會因為要作客史丹福橋，我哋30幾年冇贏過咁樣，跟住你就話喂，我哋做和得㗎啦。我覺得唔係一個冠軍領隊，又或者一個有質素嘅領隊要做嘅嘢咯。係啦，我個人咁諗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係比較係啦偏激㗎啦，係咯。The Yid Talk Podcast, Season 4, Episode 1. 會唔會有 delay 啊？好清楚，唔知有冇 delay，但係好清楚，好清楚嘅，好清楚。你把聲都好清楚。佢個咪隔離啫嘛，係咪就係支新咪嚟？係啊，非常好啊。好，咁嚟啦，喂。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迷你熱講 The Yid Talk Podcast，我係 Gino 啦。好耐冇同大家係透過 podcast 嘅見面啦。咁點解今日會無端端開翻一集咧？個原因熱刺就係個原因啦。即係點解我係諗住今季係唔出 podcast 住噶啦，但係到最後2場波，竟然係一個咩啊 relegation fight， 捧咗都唔知幾多年，都未試過呢個咁嘅狀況嘅，所以都冇辦法啦。咁今日就都好開心啊，可以揾到一個之前都上過嚟啦嘅嘉賓啦，就同我一齊吹下。仲有2場波，直接講啦。究竟我哋點樣睇熱刺嘅前景？咁就歡迎咗你哋先啦。Hello Billy， 你好嘛？喂，大家好，又係我，唔好意思喺度嘅。首先咧，各位添，呢樣嘢係想 off mic 講嘅，但係唔緊要啦，直接講啦。我都好開心喺你上個月係嘛翻嚟香港嘅時候啦，僅餘嘅時間有15分鐘俾到我見一見個面咁樣。係，喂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嗰次真係。我都唔知點解係真係得翻15分鐘，因為我原本諗住可以預到夜少少俾你，但係突然間係咯急 call 咁樣就只能夠翻去啦。但係我都好開心嘅，即係你喺僅餘嘅時間啦，都可以湊到15分鐘俾我啦。你咁樣講得扮嘅係真心嘅，因為我覺得唔知個人係咪大咗定點樣咧？而家係越嚟越會好 cherish 啊，即係任何一啲大家可以相處到嘅時間，因為好多嘢真係你唔知咯。係，即係有陣時啲嘢真係好化學啊！有陣時即係大家都即係如果有熱刺，如果你喺外，你係同外國嗰邊，即係香港嘅外國熱刺球迷，你都會知道近排發生啲都唔係太開心嘅事啦。咁係啦，所以都係嗰句，即係活在當下，能夠即係身體健康最緊要啦。然後就大家係啦，我唔想消費呢件事，咁所以我都係覺得大家係啦，做翻係啦，見到珍惜多啲機會，見到你想見嘅人啊，係啦。唉，好冇呢個位講啊。其實往後有機會都會同你，但係點都好啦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比較 negative 啊。我哋不如直接啲啦，講下最後2場波啦。正確嚟講係最後4場波啦。我哋要包括埋韋斯咸嗰2場波。先講一講個 fixture 先啦。咁第37輪我哋就係作客車路士，韋斯咸就係作客紐卡素，而去到最後一輪啦，就係同時間38隊波一齊同一個時間作賽嘅一個 fixture 啦。咁熱刺主場對愛華頓，韋斯咸主場對列斯聯。咁我發現到咧，呢2輪個 fixture 係有2樣幾特別嘅嘢。第一就係咧，我哋2隊波對住咗4隊波咧，其實嗰4隊波都係呢一刻嘅中游球會嚟嘅，多多少少都係有啲無欲無求嘅一個狀態嚟嘅，表面上。而第2樣嘢咧，就係 underneath 咧，其實又唔係嘅喎。係巧合地咧，我哋對車仔啦，大家知係一場咩嘅賽事啦。喺球迷嘅世界就係
係一個好熾熱嘅一場波啦，咁多年以嚟都係啦。而其實咧，你見到韋斯咸係作客紐卡素咧，咁表面上紐卡素就已經無緣無求啦。我唔知佢哋仲可唔可以爭到一啲叫做咩歐協聯嗰啲，因為中場嗰啲分數太近。仲有一爭啊！據講今年唔知9隊10隊，有9隊10隊都可以有機會爭到歐洲賽，所以紐卡素都仲有得爭嘅。如果佢哋想爭嘅話，但係撇除話仲有啲機會可以爭到啲歐洲系列賽事之外啦，其實另外一樣可能對於紐卡素球迷嚟講係更加重要，就係佢哋要食住新特蘭。係。因為紐卡素同新特蘭其實相對熱刺同阿仙奴嗰個 rivalry 咧，嗰個熾熱程度可以話係好接近嘅。有過之而無不及，我相信係即係你。所以係啊，我諗佢哋呢度有幾個打比都係好似噶嘛。咁你 Scotland 嗰度 Celtic 對 Rangers 啊，咁東北即係Tyrone 打比啊，即係就係紐卡素新特蘭啊，之後就東即係北倫敦打比啊，呢幾個都係啦，都係。冇話邊個出晒名，係，所以其實對於嚟緊嗰輪，你話車路士啊或者紐卡素嚟講啊，more 係球迷嘅角度就會覺得賽季未完嘅，同埋留意兩隊，即係嚟緊呢一輪兩隊，紐卡素同車路士都係主場，通常臨尾嗰一場嘅主場賽事係踢得特別落力嘅。因為你完咗場之後，佢哋會有個 parade， 即係會繞場一周去答謝翻全部球迷嘅支持。咁如果你輸得太核突咧，咁即係係啦，你仲有幾多球迷會剩翻喺度做一個 parade 咧？而留翻喺度嗰啲球迷又會係用咩言語對你哋啲球員講嘢咧？亦都係啦，即係佢哋都會在意呢樣嘢嘅。咁所以。紐卡素，不論聖 James Park 或者係 Stamford Bridge 都好，都應該啲球員都應該會落力踢埋呢場波嘅，係啦，至少我咁認為，係啦，係啊，我絕對認同喎，呢樣都係我想提出嘅一個點咯，就係因為都聽到有唔少球迷會覺得啊，呢兩隊波都完咗季咁滯㗎啦，啲球員都係放假毛㗎啦，但係好多時候學你話齋，首先最後一場主場，其次係。當你感受到啲球迷唔想你放假住啊，你放假我屌柒你嘅時候，sorry， 對唔住我啲法文差地，咁你就唔能夠話即係話放假就放假咯。係咯。所以講到底呢兩場波，我相信唔係大家想象中咁易食嘅兩場波咯。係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我都想問下你，喺你心目中覺得呢個係一個優勢定係一個劣勢？講緊係啦，嚟緊係。星期日係紐卡素先對韋斯咸㗎，好似係星期日晚、星期一凌晨香港嘅時間就開波啦。然後車路士對熱刺就係下週嘅週中嘅，因為要走翻車路士，係啊，要走翻車路士足總杯決賽啦。喺你心目中咧，你會覺得韋斯咸嗰場波完成咗先係一個優勢啊，定係劣勢咧？對於熱刺嚟講。有兩派，我覺得係睇個真係睇個 context。你而家呢一輪你咁講，你可以話踢先，梗係攞咗分先，咁梗係個心定啲先㗎啦。咁如果你見到對手，有啲睇法會覺得係睇住你嚟食係會係唔係咧？如果你係爭前面嘅話，即係咧係同前面爭前四又或者爭冠軍嗰陣時，你梗係對咗對手贏咗攞咗分先，之後睇你點死嘅，你咁樣嘅心態啦。但係護級又可能相反啦，即係睇下你點死先，然之後我睇下我會唔會我都要死咧，或者我搏幾搏命都好咧。咁但係我如果就咁睇呢一輪嘅話，我覺得我哋係因為車路士，我哋以逸待勞啊。係啦，咁啊雙面人嚟嘅呢個，因為車路士之前要踢足總杯決賽嘛，對曼城。咁如果你話佢哋要踢足102分鐘，係如果佢哋踢足102分鐘上埋12碼之後輸咗嘅話，咁佢哋係啦，咁佢哋啲球員可能嗰一刻嘅心情係真係放假㗎啦。係啦。咁你話如果佢哋贏咗踢102分鐘都贏咗，佢哋臨尾之後有個杯出嚟喺度捧喺度圍圈嘅話咧，咁。你又可以話雙面人啦，可以話佢哋 party 幾晚，跟住我哋歐霸杯之後對白嘅一陣踢咗一撇屎咁樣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係啦，即係呢個 context 係即係佢哋踢韋斯咸踢先係so far對於我哋嚟講都係
我對我自己嚟講，心理上面係少咗負擔嘅。哦，你對住 OK 係啦，即係對住阿仙奴咁樣，佢哋臨尾咁樣俾人吹走咗個入球嘅話咧，係即係作為護級對手個心係涼咗一截嘅。咁但係作為一個正常嘅球迷，我覺得就點解可以俾啲咁樣嘅事發生嘅咧？咁樣咯，呢個就係另一集嘢嘅啦，即係啲球迷就對於球證嘅偏見啦，我可以咁講，就係偏見㗎啦。咁但係啦 anyway 咁啊，既然當我哋冇得兩隊都輸嘅上一輪，即係阿仙奴同韋斯咸都唔可以兩隊一齊輸嘅情況之下，咁我兩害取其輕咯。咁好啦，做少少預測啦，不如。好啊。韋斯咸對紐卡素，你會覺得韋斯咸攞唔攞到分啦？唔好話咩先啦。但係呢排紐卡素我覺得反底嘅少少，係咪？都係嗰最後一場主場戰，佢哋唔贏都唔會想輸俾對手嘅。係啦，所以我覺得紐卡素有機會係可以贏到，因為韋斯咸個方好似呢排得翻少少。最近兩場都輸咯，深刻。係咯，得翻少少。佢哋表現唔係差嘅，喺我心目中佢哋係和嘅最近嗰場。點都好啦，繼續。係。咁但係我哋睇史丹福橋嘅記錄一直都好優秀㗎，喺輸波方面一直都好優秀嘅。咁係啦，咁佢哋真係去到30年或以上未試過喺史丹福橋贏過波。我唯一一次真係記得贏嘅，咪就係 Dele Alli 嗰陣時咯。咩啊？黐定唔係主場嚟嘅咩？作客嚟㗎。我哋史丹福橋係啊，跟住艾力神入咗球咩㗎嘛？衝力射球咁樣㗎嘛？跟住 Dele Alli，跟住就再一篤一成咁樣，唔知成4-幾咁樣㗎嘛？我唔記得個4-2啊，唔記得咗個比數啦。總之嗰場係睇得好爽嘅，因為係真係太耐冇喺史丹福橋贏過波啦。係。咁但係以而家我哋嘅陣容去估咧，樂觀啦，輸少啲咯。我只能就講，我係真係咁諗嘅啫，即係睇住對方食，即係睇住韋斯咸嚟食咯。即係如果韋斯咸要贏嘅話，咁對方可能會再搏盡啲。但係我覺得，就算我被搏到盡，摸個和都 OK 嘅。即係我唔能夠預計，即係你要我好跳出嚟一個中立球迷去睇嘅話，熱刺去到史丹福橋，多數都係啦，即係。去完啦，翻嚟咯，咁樣啦。好記得咧，我早可能對上1-2次同你做訪問嘅時候咧，我哋somehow有探討過呢個話題嘅。嗰陣時我就講笑咁講話，熱刺點解咁多年對親車狗都係好似俾佢哋食住嘅咧咁樣啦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，即係我哋係曾經討論過呢樣嘢，而我哋嘅結論都係唔撚知，係真係食住。不論咩朝代、咩球員、咩領隊。個結果都係俾佢哋食住，咁啊希望即係希望不過我通常我都估唔中嘅，咁所以係啦，咁啊祝大家好運啊！咁啊睇翻先嗱，如果韋斯咸對紐卡素係，我假設佢哋輸波啦，其實我都幾肯定我哋係可以護級成功噶啦。如果佢哋係1分都攞唔到嘅時候。但係如果係和波嘅話咧，就係37-38。咁你會唔會覺得，因為佢哋賽先噶嘛？咁如果係和波嘅時候咧，我哋作客車仔係咪點啊？個目標就係唔好諗咁多啦，攞到1分再算，將所有賭注放翻落去最後嘅一場。因為始終我哋呢一刻個分數都仲係領先緊韋斯咸啊嘛。咁你覺得即係嗰一刻咧，迪沙比個心態會唔會有少少轉變咧？定係會繼續維持佢口講嗰個5連勝咧？雖然斷咗，我覺得佢對班球員講就一定要係贏嘅，因為我唔相信，即係如果你個領隊，你好似法蘭嘅領隊，咪話求和咯。我只能夠咁講，以法蘭嗰個水平嘅領隊咪話，喂，我哋去史丹福橋和就得㗎啦，大家嚇，即係做好個防守，唔好話和，做好個防守係啦，有機會先進攻咁。但係迪沙比，我覺得佢唔會啦。如果佢係一個咁樣嘅領隊嘅話，我就又會好懷疑佢嘅執教能力啦。即係你既然可以喺咁短嘅時間之內俾到啲球員咁多嘅信心，你絕對唔會因為要作客史丹福橋，我哋30幾年冇贏過咁樣，跟住你就話喂，我哋做和得㗎啦。我覺得唔係一個冠軍領隊，又或者一個有
質素嘅領隊要做嘅嘢咯。係啦，我個人咁諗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係比較係啦偏激㗎啦。唔係我諗好快脆，即係嗰場波可能頭15分鐘就已經睇得出我哋嗰場波嘅目標啊，或者賽前迪沙比係個部署究竟係求和定係求贏嗰樣嘢咯。咁到時拭目以待啦。咁好總結翻多次先，你係會覺得韋斯咸對紐卡素嗰場波，韋斯咸係輸係咪？韋斯咸會輸嘅，韋斯咸會輸嘅。咁係啦。頭先我唔知你講笑定咩啦，你都會覺得，我哋對車狗都係會輸波，所以個分數就不變嘅。不變係啦38-36。即係如果最後即係計過條數噶嘛，如果我哋係和到波，佢哋輸波嘅話，基本上我哋就真係護級成功噶啦嘛。你最後一場我哋點輸都唔會輸10球俾人噶嘛，即係乜？我哋唔會輸5-0，佢哋贏5-0咁樣，覺得失球差可以追得翻啊。係啊，所以頭先我先至提出呢個問題，就係話，如果韋斯咸輸波嘅話咧，我哋基本上係和到車仔，就數字上未係嘅，但係大家都唔可以咁諗咯。即係如果作為一個球員就唔可以咁諗。希望咯，但係我又覺得即係人嚟噶嘛，始終你要好堅守呢個信念，我覺得。而呢樣嘢一定要係由領隊出發灌輸俾球員咯。你否則球員係各自都有自己嘅諗法嘅時候咧，咁到時就真係好容易地嗰套波就變翻1個月前嘅熱刺咁樣咯。冇錯。OK， 咁咁都好樂觀啦。38-36去到最後一場波，熱刺主場就係對愛華頓，韋斯咸主場對列斯。咁好啦，同一個問題啦。咁我哋都應該唔會話希望點啊，係和波為主咁樣去 approach 場波噶啦。雖然其實和波都穩陣噶啦，都係鳩攻啦，基本上唔係鳩攻，即係都係正常，好似近幾場咁嘅踢法去迎接最後嘅一場賽事啦。可唔可以咁樣講？係啦，應該要以嗰個比較即係我哋。點樣講？一個正面啲、積極啲嘅態度係啦，積極啲嘅態度去踢場波咯，唔好踢啲消極足球咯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踢得積極嘅話，即使你到最後個結果，到最後真係唔係想做，唔係咁預期，即係去到真係最 worst 嘅情況之下，你起碼你死都死得眼閉咯。係啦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咁都預測下啦。你覺得我哋對愛華頓賽果如何？我覺得會贏嘅。始終有一樣嘢，雖然我哋主場戰績差，咁但係我哋好頭好尾啦。第一場我哋對般尼主場㗎嘛，最後嗰場係啦，對愛華頓都係主場，即係開呢度收呢都係主場嘅，咁都3-0咯。係愛華頓都無欲無求㗎啦，應該。佢哋雖然好威水咁樣和到呢個曼城。同埋佢哋係咪有好多個球員都仲係同 Wishy 好 friend 㗎？係啊，可能就係啦。我覺得係大家 friend 底咁樣，可能幫手啦。唔係賽後就開 P 咯。好樂觀嘅諗法啦。但係咧，我係想即係可能到最後啦，而家啦就補充一樣嘢。我係真係好希望我哋對車仔係最少可以攞到1分，而紐卡素對韋斯咸咧。我對紐卡素反而係有信心，我覺得紐卡素係會贏到韋斯咸。咁好啦，咁如果紐卡素贏到韋斯咸，我哋和到車仔嘅話，就可以撇除最後一輪啦，即係基本上大局已定，我哋就可以護級成功啦。咁點解我咁講咧？即係你話我負面又好咩都好啦，我真係好鬼死驚熱刺係面對一啲最後一刻大家要衝線啊嗰啲咁嘅 moment 啊，我覺得熱刺。唔知啊，即係我唔怪你㗎。自從即係我哋係，我明啊，我哋經歷過太多呢啲咁嘅情況啦。即係自從早2年代嗰陣時，我哋嗰個勒山一機係啦，然後即係你2014啊，淨係咪即係再前啲啊？車仔贏咗歐聯，而我哋冇得踢歐聯。12嘅嗰一季好似係12，即係車仔贏歐聯，我哋攞第四冇得踢歐聯。係啊，呢啲嘢全部都係發生喺我哋身上面，然之後先至係啦，然之後你先至會有個咁嘅諗法。喂，去到衝線嗰刻啦，我哋先至會係啦，會功虧一簣嘅。係啊，好多陰影。咁呢個我唔怪你啊，呢個我真係可能係資深球迷先至會，即係你問啲可能近年入坑嗰啲球迷咧，佢哋就可能覺得上年大杯都贏咗啦，驚咩衝線啊我哋？
係啦。咁係呢啲係心理上面嘅係咯，我只能夠講係我只能夠講，剩翻呢兩場我唔做啲好挑釁性嘅嘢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贏晒嘅話，咁就係咯，即係下季就留翻喺英超度，就我會繼續要捱貴個波飛咯。我只能夠咁講。你覺得會唔會即係凍結個票價咧？假如我哋真係可以留低英超，應該會嘅。佢哋今年好多場都坐唔爆嘅，佢哋都會自己再。我相信如果我哋嘅管理咁優秀，係咯，我係咁多啦。喂，OK， 最後有幾多個 percent 你會覺得熱刺成功護級？我而家覺得係嗱，作為一個熱刺球迷咧，係唔可以太樂觀嘅。太樂觀通常都會賴嘢。我暫時個心情都係6-4啦，6-4呢啲6成係護級成功啦，4成係咯，即係護級失敗啦咁樣啦。係因為係英國喎，真心嘅喎，你心目中真係會覺得我真係真心喎。你話我原本想講5-5添嘅喎，即係係啊，因為我要真係睇一睇嗱，呢個認真嘅，即係要睇一睇迪沙比究竟可唔可以帶到唔單止俾球員，亦都俾球迷有信心。呢個可能係講緊要下一集再講啦，因為佢已經令到球員啦，你見到菠蘿啊嗰啲 tail 啊嗰啲耷低頭死去嗰啲咧，都好有信心啦。係咪？咁佢會唔會佢之後嘅下一季嘅組軍，不論係邊一個層次嘅比賽都好，佢都係能夠帶俾到球迷。佢嘅踢法會唔會帶俾到球迷嘅信心？佢嘅管理，佢點樣管理啲球員？點樣做戰術嘅執行？以至於佢喺成個球隊入邊嗰個即係對上層嘅管理又好，佢哋會唔會有一啲更加即係令到人哋俾到信心嘅一啲事例咧？咁我都拭目以待啦，係啦，對迪沙比嚟講，所以暫時係6-4嘅，係啦，6成係可以護級成功噶，4成就下年英冠先見噶。不過係啦，大家可以今集成集都冇講過粗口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屌我嘅，係啦。如果你覺得我係講錯咗嘅話，係啦。熱刺加油！冇另外一個總結啦，熱刺加油啦！唉，喂，到最後一 part，我不如做少少 marketing 啦，Billy，因為我都太耐冇開過 podcast 呢一邊啦。咁啊，先感謝聽到一刻為止嘅熱刺 fans 們啦。咁我都承諾嚟緊會重新主力做翻 podcast 呢一邊啦。咁大家若果係想繼續支持 podcast 呢一邊嘅咧，就可以上YouTube Music、Spotify 同埋 KKBox。簡單咁 search 迷你熱講咧，咁就可以揾到迷你熱講嘅 podcast 平台啦。而另外社交平台嗰方面咧，我都基本上去接近每一日都好活躍咁樣去 update 唔同嘅資訊嘅啦。咁同樣地啦，大家可以喺 Facebook 啊、Threads 啊同埋 IG 啊，都係照舊 search 迷你熱講，咁就可以揾到3個唔同嘅平台啦。咁我絕對歡迎大家係 follow 晒3個不同嘅平台嘅，因為基本上我係發放嘅資訊係會因應翻嗰個平台嘅某一啲性質，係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歡迎大家繼續同行啦，叫做一齊繼續支持熱刺啦。咁最後我想補充一樣嘢，真係對唔住啊各位 fans， 我呢一刻其實係好病嘅，係好簡地係成功咁，因為有 Billy 嘅輔助啦，就可以成功咁錄到呢一集啦。否則我自己一個人，我一個人我錄唔到噶啦，我應該係瞓咗覺噶啦。但係冇辦法，始終熱刺真係生死存亡，最後2場波，我覺得點都要出翻一集，要即係傾一傾最後2場波熱刺嘅狀況咁樣咯。點都好啦，感謝各位熱刺 fans 聽到呢一個位置，同時間亦都感謝 Billy 今日嘅參與。嚟緊仲有好多集係我哋會一齊咁樣吹下水嘅。好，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好，感謝大家。Come on, you Spurs！Come on, you Spurs！喂，唔該晒 Billy。喂，唔好客氣，早啲休息，早啲休息。